们怎么睡在舒服？5歲日結束啦！哇，大家太今日咁開心，我哋嚟慶祝下啦！好啊！等等，電邊聲先飲得少先。想住個枕頭合埋眼就得。多謝，我試下。唔得啦，翻嚟覆去攬唔着，點解會咁嘅？好辛苦啊！哎呀，揀唔到啦。你飲醒未啊？我唔想起身，但係而家好天氣喎。好啦好啦，咪咁啦。今日係5歲日喲。老婆你都嚟休息下啦。你太嘈啦。好啦，我負責打掃，你哋繼續攬啦。 5歲日到啦，我哋嚟慶祝啦！真係好開心啊！一齊嚟玩下啦！胡江，你都嚟休息下啦。唔得閒啊，我好忙，冇辦法午瞓。真係好係啊，真係。我嚟鬧醒你哋啦。你好煩啊，停手啦！好開㗎！好啦，我唔斬樹啦，改為掃地，掃地就靜啲啦，繼續攬啦，唔好出聲。